咁你就能夠唔帶保鏢，你能夠一個人行入去一個大型嘅屋村，行翻出嚟，你連任㗎啦！唉，特首有邊個膽單拖出街啊？689買生果要帶保鏢幫手拎嘢，準特首奶媽又成日有保鏢跟身，喺官員身邊，保鏢老是常出現。保鏢呢個行業好似好神秘，我哋就揾咗2位保鏢公司嘅負責人，大爆行業秘聞。基本上所有嘅人都有軍事訓練，包括一啲英軍啦、香港警察啦、解放軍啦。唔可以有案底嘅人。點解要軍隊同警察呢？因為佢哋慣咗聽order做嘢，你唔會駁嘴。喺香港全部都係會人介紹人咁樣入行。不但只要有車牌、拯救、first aid 同埋游水，當然越識得多越好。富豪啦，請人嗰時佢會有一位資深嘅體能教練，基本上係個搏擊高手嚟嘅，喺旁邊佢即場就會揼嚟嘅，要試你識唔識得還擊，你睇你忍受嘅痛苦有幾多。體能方面啦，行嘅隊形啦，咁點樣撞開架車都要有學問。但係有個先決條件，老細架車千祈唔可以停車，就算你幾萬都要開住，否則打爛晒玻璃就唔止老細冇命，保鏢都冇命。如果喺老闆身邊咧，就冇話放工噶啦，幾千幾萬蚊都會嘅，人工係好嘅，但係未必日日都去做。我哋唔可以同老細講嘢，除非佢同你講嘢，你先可以答。主要做保鏢係唔出聲嘅，甚至乎講得肉酸啲，打起嚟都唔出聲。有行動就絕對係用身體去做，唔會攞個嘴巴嚟講。我哋唔會幫佢攞嘢，因為分分鐘有事發生咧，我哋會動手動腳噶嘛，咁啊變咗唔方便。香港幾大家族之一啦，即係某一位公子啊，佢咧永遠都唔行正門嘅，佢都行後門同埋後樓梯，所以佢嘅大宅啦係有好多條後樓梯嘅，大家都以為佢冇翻嚟，佢根本又入唔出，就係咁樣情況。咁就保護阿 Tiger， 咁有啲客咧就好中意佢咁啊！你保鏢啊，攞個雜誌俾佢簽下名啊得唔得？我哋一定話我哋就去簽咗，跟住就話佢對唔住，我哋亦都冇可能會交俾個老細做任何嘢。個老細唔俾攬呢啲嘢嘅，因為佢覺得太張揚。因為有啲老細覺得好丟架啊嘛，請保鏢話佢而家驚啊！我哋用手勢溝通咯，大家做慣有默契㗎啦，即係一個眼神已經知道你想做乜。我會寫公司負責人嘅保安業咯 ，security， 唔會話明自己係咩身份。我哋有個保鏢咧，就真係專業到暈。佢去酒店佢唔瞓嗰張靚床。瞓地下，食嘢都唔食人㗎。就算我哋買飯盒俾佢食，同事啊，佢都唔食嘅。悶呢樣嘢係絕對會嘅，因為保鏢通常咧好多時要等嘅，坐喺度冇嘢做，要等老細放工，要等老細食完飯先至有嘢做嘅。咁心態好緊要，自己中意呢啲咁嘅嘢，你做保鏢都唔會悶。